韋小文啊，出過旅遊書之外咧，仲係 Voucher 義遊嘅其中一個幹事啊。咁原來佢係我大學同學嚟咯，我哋參加過同一個組織噶。係啊，係啊，嗰個叫做嗰個係你做主席添啊。係啊，好啦，嗰啲唔好提啦，我哋。咁今日咧就好想揾佢上嚟講咧，就講咩？我記得當初接觸義遊 Voucher 呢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就問啊，有啲咩嘅義務工作咧？因為喺我哋認知或者普遍人覺得義工服務咧就係幫啲老人家、小朋友啊，或者貧苦大眾啊咁樣嘅，甚至做一啲社區服務。咁但係當日阿 Bert 咧就同我講過，佢話啊，其實 work camp 嘅種類咧都有好多嘅，例如有一個我超有興趣嘅，佢就話咧係要一啲嘅唔同性別啊、唔同年紀嘅人咧去參與一啲高峰會議，係講環保嘅。咁我咁即係做咩啊？我即係你去俾下意見咯，即係講出你哋嗰個地方啊，譬如喺你嘅世界入邊，你哋嘅環保意識係點啊？或者你哋嘅政府俾咗啲咩環保嘅政策啊等等。哇！呢啲真係即係咪即係吹水？但係感覺上好有意義啊！呢件事係咪先？係啊，係啦，參加呢啲高峰會議，因為其實義遊其中一個目的咧，就係要聯合世界唔同嘅地方嘅人作一個文化交流啊嘛，係咪？大家透過說話、透過語言、透過思想同埋唔同地方實踐嘅一啲東西，呢啲咪就係叫交流咯，係咪？咁啊，上晝參加高峰會議，下晝可以去玩，係咪幾咁開心啊？咁另外當日咧，阿會長上嚟講嘅時候咧，我亦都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嘅，就係參與一啲嘅保育工作。佢就話俾我聽啊，有啲 work camp 咧就係去保育海龜嘅。係啊。係啦，咁今日就係你原來就參加咗呢樣嘢，哇！仲唔揾你上嚟講啊？因為嗰陣時我都幾拗頭嘅啊，咁即係去做乜嘢咧？保育海龜。咁首先韋小文要話俾大家聽，咁點解會有呢個項目嘅先？即係無端端做乜要保護海龜或者保育海龜，同埋點樣去保育佢哋嘅先？咁點解要保育海龜？咁當然因為海龜係一個瀕臨絕種嘅動物啦。咁我相信以前可能大家唔知道海龜係已經越嚟越少啦。咁以前可能即係印度嗰邊嘅即係佢啲居民啦，咁就會係我聽講係直情係會食嗰啲海龜蛋啊，同埋可能會食海龜添嘅。可能冇嘢食嘅咩？唔通咁補身？真係唔知點解。即係可能喺印度比較落後啲嘅部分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你捉到咩食咩㗎啦？係可能冇嘢食啦。係啦，佢話知你嗰啲嘢係有幾瀕臨絕種啦。如果佢唔食，佢自己係絕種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係啲海龜爬上岸就俾佢捉咗，又或者其實佢哋想生蛋，亦都俾人執晒啲蛋。咁點樣能夠延續下一代咧？咁樣或者佢哋去捉魚嘅時候啊，網到啲海龜咯。OK， 咁你哋去又可以做啲咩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去咧主要係做所謂保育咧，就做育嗰方面多啲，就係教育。同埋推廣，咁就令更多嘅當地人知道海龜保育嘅重要性。因為咧其實即係當地咧其實係一個即係其實喺印度嘅西南岸嘅，咁嗰邊咧就佢哋通常都係啲漁民咁樣啦，出去捕魚。咁佢哋可能咧就冇受過教育咧，就唔知道其實海龜如果越嚟越少咧，對於佢哋漁獲咧亦都會有影響嘅。因為咧就最緊要講到俾佢哋聽個利弊喎。冇錯啦，冇錯。你一味同佢講大意義啊，話呢個世界嘅食物鏈咧，如果冇咗咩就咩啦，咁咧佢哋係聽唔入耳嘅。太複雜啦。冇錯，你話俾佢聽佢真心得到啲咩利益，同埋有咩損害，咁佢哋就突然間叮一聲啦。係啦。即係如果海龜少咗，其實對於佢哋嘅漁獲都會少。係啊，因為嗰個相關係喺邊度咧？因為咧就即係海龜佢主要嘅食糧咧就係啲海藻啊，同埋啲水母嘅。咁佢哋如果食咗啲水母咧，咁因為水母又會食啲魚苗噶嘛，咁所以就令到佢哋嘅魚嘅收穫就會少咗。即係如果有海龜喺度咧，就大食咗一個細先。係。咁所以嗰個細就冇機會食你啲魚苗啦。平衡翻啲數量啊嘛，可以。OK，咦？咁你哋去到係要即係上堂噶咯？係咪咧？其實就冇話真係上堂嘅，即係第一日去到就會有個簡單嘅簡介咯，即係講下海龜究竟係啲咩咧，同普通烏龜有咩唔同咧？有咩唔同啊，老師？海龜同烏龜有咩唔同啊？係啊，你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我真係去到先知。係咩唔同啊？第一樣嘢咧，我最驚訝就係原來咧海龜係唔可以將個頭同啲手腳縮入去保護自己。我細個咧都係唔識分噶，媽咪啊，你煲嗰啲水魚湯咧，其實係咪魚缸入邊嗰啲龜嚟噶？咁呢啲水魚其實同海龜又有咩分別噶？好啦，而家阿韋小文話俾我哋聽啦，係點樣嘅咧？你試過篤過佢係嘛？佢唔識縮入去嘅，點解？
佢嘅生理構造嚟嘅呢個係。咁呢個就係海龜同龜嘅最大分別。同埋佢主要係喺海裏邊生活咯。其實咧，如果係男性嘅海龜咧，就佢一出世游翻出海咧，就唔再翻上岸噶啦，你見唔到佢噶啦。係啊，咁得意。但係雌性咧就會翻上嚟，去翻佢出世嘅地方去產卵咯。OK。係啊。所以可能你都未諗過，原來係咁樣。咁但係嗰個雌性上咗嚟之後，產完卵佢又走噶咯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佢產完卵之後就跟住又游翻出去噶啦。OK，當第二次產卵之後再上翻嚟啦。係啦，係啦。OK，咁即係上親岸嘅都係雌性噶咯喎。冇錯。OK，咁呢啲就係海龜你對佢嘅認識啦。咁你2個禮拜入邊嘅 work camp 啲時間係點樣分配嘅咧？其實咧就我哋通常咧就星期一至五先至會有工作嘅，咁就分上下晝嘅工作啦。咁星期六日咧就係一啲自由時間啦。係最中意聽到呢啲嘅 free time。每一次訪問義遊嘅朋友，佢都係話俾我哋聽咧，其實做半日嘢嘅啫，一半時間你哋咧就去當地玩噶啦，可以去泰姬陵噶啦，你 OK。咁跟住點樣咧？即係其實有10個半天啦，10個半天的工作啦，根本就係。咁其實嗰10日你又要去教育，你自己又要 learning， 係咪先？你要知道啲保育或者關於海龜嘅嘢噶嘛？咁點分配啊？其實我哋好少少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其實呢次嗰個 work camp 咧就有6個短期嘅義工啦，即係我嗰類就係短期啦，即係2個禮拜。係。咁就另外咧，仲有幾個咧係長期嘅義工咧有幫手嘅。咁佢哋咧係即係主要係嚟自歐洲嘅德國啊、法國啊、瑞士。咁佢嚟到咧係做半年至1年嘅。咁佢哋就大約係8月嘅時候已經到咗。咁變咗佢哋有啲背景，即係知道晒啲海龜啊嘅一啲知識啦。產卵嘅時間啊，上岸嘅時間啊。係啦，咁變咗佢哋就會帶住我哋去做，咁就會好多咯。咁喺成個work camp 入邊啦，2個星期啦，其實你自己係咪相對地學咗好多嘢啊？我真係知多咗好多海龜嘅知識咯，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例如佢啲龜咧就縮唔到入去嘅，即係4肢啊、膝頭啊嗰啲縮唔到落去嘅。除咗咁之外咧，你仲知道啲咩？譬如話海龜，你知唔知道佢係點樣，即係點樣令到佢即係分到海龜男定女咧？原來咧係嗰個蛋咧，佢嗰個溫度咧，孵化嘅時候溫度咧影響到嘅。如果佢超過29度咧，就係女嚟嘅。係啊，低過29度就係男海龜仔嚟嘅。即係如果嗰個海龜爺爺想抱男孫咧，咁唔該你整翻低啲溫度佢。係啦，其實咧29度就因為呢個海龜係冷血動物嚟噶嘛，咁佢係要靠一啲外界嘅嘢去孵佢啲蛋嘅，咁所以佢係會埋喺啲沙度咯。咁啲沙嘅溫度就影響到佢嗰個性別咯，係啊。好有趣喎！咁我想再問一啲啊，咁不過嗰啲唔出得街。O.K. 咁啊，男女嘅分別啦，係凍啲嘅，即係29度以下嘅就係男人嚟嘅。係啦。O.K. 咁你哋又會唔會幫助佢哋平衡翻呢？喂，呢期佢哋女多男少喎，好似香港咁，所以啲男人要翻去大陸揾老婆喎。咁你就特登咧較低啲溫度孵啲仔出嚟，有冇咁樣嘅咧？因為其實當地嘅義工咧，應該都唔會話特別做呢樣嘢嘅。即係有佢自然發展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喂，咁但係如果係咁，其實啲 temperature 都係 around 係嗰啲度數噶啦，咁其實咪差唔多，永遠都係男或者永遠都係女咯。咁我諗佢係擺得高少少，嗰啲可能係凍啲咯。少少嘅 difference 啊，非常有趣。點解我對海龜咁中意咧？因為我有個朋友話過俾我聽咧，去潛水咧，海龜咧係極品嚟㗎，即係睇海龜係極品嚟嘅。咁所以我就好想再知多少少啦。我哋10點鐘翻嚟之後，繼續有韋小文喺西加航空教海龜。